黃不流行嗰個果好似咩？好似女士個乳房咁嘅，所以咧就可以食完之後會出奶嘅。黃粉生嘅最好呢隻。係剔麗啊！剔斜劍法麗味荔枝個麗，你哋有嘅筆記，你抄下剔麗。唔記得啦，死啦！嗱呢棵係咩啊？呢棵嗱喐緊呢棵，呢棵咩嘢？喐緊呢棵咩啊？上萬少少。喐緊嗰棵係乜嘢？山大刀係咪啊？呢棵啊，睇清楚啦，山大刀。唔同喎。五指毛頭啊嘛。嚇咁嘅樣嘅咩？五指毛頭呢個啊？係五指毛頭啊？變大咗唔識有毛嘅。變大咗啦。毛咁咪幾歲？頭先嗰棵冇毛。我嗰棵都有毛㗎，大咗啊嘛。你唔俾人大㗎？認得啦，大。你10年前唔同10年後又唔同，你20年後又唔同。差唔多啫。差唔多。好啦，呢度有棵仲勁。勁啊！嗱，冇摸佢啊，摸親佢舐嘢啊！呢棵啊，有辣㗎，有刺啊！睇清楚啊！呢個叫雀不搭啊，隻仔都唔搭上去啊！雀不搭，隻仔一搭係隻爪啊，都出血啊！哇！呢隻呢隻。隻仔都唔搭㗎啦！嗱，呢隻毒喐緊個嘴啊！好大隻㗎！哇！你喐佢啦，仲有個仔添啊！個仔喺上邊啊！哎呀！下低好多隻啊！好多隻係喎！好多隻喺度。哇！點解撩冷啊？好多隻喺度。影埋佢咯。幾多？哎呀，唔係你咪咁多幫手，我一個口又要講。嗱，唔好講咁多先，呢棵係乜嘢？呢棵4塊葉一批一批咁嘅，呢棵咩？呢棵咩啊？呢棵梗係見過啦，頭先講條布絲娘啊嘛，唔記得啦。咩話？嚇？喬布斯咩話？九節茶。耳狀啊！我有果嗰隻叫九節。呢棵都係醫，呢棵都係醫，呢棵叫黃日子啊，又係醫癌嘅。呢棵啊，心形咁樣嘅呢個啊。邊形啊？好多種嘅牛。嘅。心形。黃日子又叫黃毒。唔知喎，冇嘅好似啲癌嗰隻癌嘅，不過佢本身有毒嘅，小心啲啊！邊一隻係啊？心形。